世界互聯網大會亞太峰會首次喺香港舉辦，聚焦全球創科前沿。最新消息，我哋即刻連線喺灣仔會展中心現場嘅本台記者張佑仁。佑仁嚟到峰會第二日，今日有邊啲嘅重點議程呢？交俾你。Anthony 你好啊！喺今日朝早嘅分論壇當中，有一眾來自海內外唔同國家同地區嘅講者，大家係不約而同咁樣圍繞住數字經濟同埋數字化工具等等嘅議題去展開探討。咁當中大家最關注嘅就係點樣可以應用呢一啲前沿科技嘅一啲工具啦，去幫助到行業嘅創新同埋好多資源嘅整合同埋融合互聯互通。咁而尤其是當中大家非常之關注一個話題呢，就係普惠金融啦。因為普惠金融係可以幫助更多有需要嘅人士同埋唔同嘅群體去使用到、享受到金融嘅服務。咁所以大家呢亦都好關注點樣運用呢一啲工具去幫助到有需要嘅人。咁而喺今日朝早嘅呢一啲講者當中呢，我亦發現咗有唔少嘅亮點喎。咁當中包括有一啲嚟自於國際組織啦，或者係唔同國家嘅政府部門嘅代表，咁同埋仲有一啲前沿技術方面嘅專家學者，咁佢哋都係分享咗好多好有趣嘅議題。咁而喺呢一啲講者當中呢，我留意到佢哋係包括有來自西亞、伊朗前沿技術方面嘅業內人士，同埋太平洋國家瑙魯嘅部長，咁仲有來自非洲贊比亞嘅駐華大使。咁大家都係圍繞住點樣喺數字化、金融同埋經濟以及相關嘅工具應用方面咧，可以有展開更多嘅合作而進行探討。咁我現場了解到嘅情況就係咁樣，先將時間交翻俾 Anthony。好啊，唔該晒佑仁嘅現場報導。